咁啊，為咗時間問題啦，因為聽朝早一早咧就係翻去上邊啦，翻大陸，咁所以就冇時間 edit 噶啦。咁直出就講一講咧，呢個 The Housemaid 美容有罪啊，IMDB 咧就6.4分嘅。大家可以挖啲好少嘅影評，因為時間所限咧，今次真係出咗個3幣咋。咁講翻呢個 Housemaid 美容有罪嘅，因為時間關係，聽朝一早咧就嚟出門口，唔得閒再 edit 啦。咁 IMDB 咧講到6.4分 ，Rotten Tomato 咧影評人咧俾佢77% 嘅，觀眾滿意程度未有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本身我可以俾佢7分嘅。咁但係當我了解咗咧導演嘅背景咧，可能掟到6.5。咁我陣間慢慢解釋下。導演咧係 Paul Feig，佢其實拍過好多作品嘅，應該有成30套嘅，但係大部分咧都係電視劇多啦。同埋我講一套你會明嘅，2016嘅 Ghostbusters Reboot 咧，成扎都係女人咧，全部都係政治正確。咁你話有幾好睇啦？咁所以咧喺呢個角度之下咧，依家一樣啦，娛樂性係有嘅，乜都有嘅。咁我陣間慢慢分析。咁成個故事咧，最主要係改編自咧2022年一個懸疑小説嘅。咁個作家咧應該係用個筆名嘅，Freda McFadden。咁啊 anyway 啦，佢改得好唔好咧，見仁見智啦。咁一向我都係咧先讚後彈嘅，讚係咩咧？頭先我講咗咧，你個基本懸疑豔情片咧有少少豔情嘅畫面噶嘛。咁佢所有元素都俾咗你。我睇翻啲鬼佬咧 Rotten Tomato 所講咧，佢真係咩都炒埋一碟。其實都乜都有噶啦。嗱，頭先講咗懸疑有啦，豔情有啦，你話有啲血腥也好，話緊張刺激，乜都有。咁娛樂性嚟講咧係 OK 嘅，所以點解我開頭話俾7分咧？入戲院都係值嘅。咁當然你話要睇大製作，你預計到啦。咁你一間屋3個角色，加埋個女啊4個，係咪先？加埋個園丁5個，咁其實即係小本經營嚟嘅咋。咁啊真係好靠個劇本。咁演員咧係演得好嘅，我覺得大家咧都係俾足戲嚟㗎啦。咁但係咪真係去到好精彩咧？咁我一陣間去解釋俾你聽。嗱，故事我自己覺得咧就絕對比真的很愛你更加好。咁真的很愛你咧來來去去，即係同阿 Powell 啦，即係Sydney Sweeney 咧，咁樣即係談戀愛啦，即係拉拉扯扯咁樣啦，又即係鬥氣冤家，咁最後真係墮入愛河，咁呢啲都係即係比 TVB 更加 TVB。更加可惜係咩咧 Sydney Sweeney 咧完全收起咗佢個導彈啊嘛，完全係真係食肉魚，即係點講咧，錫晒身啊嚇！咁但係今次咧，佢另一個讚就係佢都有一啲大膽演出嘅，咁當然就冇高校18禁咁樣係正面俾晒你睇啦。咁但係佢而家側面嚟講咧，咁對比之下嘅都係小兒科啫。咁但係起碼好過呢個真的很愛你，依家有啲嘢睇咁樣啦。咁另一個讚就係咧，都有一啲疏嘅感覺啊，恐懼鬥室。咁唔講咁多啦，再講下邊個劇頭。我覺得真係咩都炒埋一碟。咁我自己覺得娛樂性咧係 OK 嘅。咁起碼我冇瞌眼瞓啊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一定有7分。咁但係頭先我睇過，即係嗰個導演嗰個問題係咩咧？即係個 Paul Feig 咧，就係都係小心翼翼咯。咁我睇翻啲 Rotten Tomato 咧，啲鬼佬影評都係話。你好多嘢，一開始彈啊少少彈多一錘。咁你有好多嘢其實都係預計到嘅咯喎，我自己都覺得都係嘅，因為你寫得可能係太直啊，係有啲位開始太直嘅時候咧，應該咁講，佢為咗令你係預測唔到啊嘛，咁佢嗰啲嘅反轉位，咁咪一定係180度㗎啦。咁但係你就係正正就係咁樣寫嘅時候咧，你會令到一啲嘅角色佢嗰個嘅性格轉變，亦都突然間180度改變咧。一來你會覺得未必咁可信啦，二來你會估到咯，係啊，某一個位可能電影嘅中後段咧，你都慢慢都聞到一啲糯味，或者係聞到一啲 fishy 味嘅怪味嘅嚇。咁但係最後原來真係咁樣咁嘅時候咧，咁就會係有啲可惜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可能偵探頭腦嘅師兄啊，佢哋會覺得估到啦。咁我自己就覺得有一啲估到啦，未必所有嘢都估到嘅。咁但係可惜就係冇辦法啦，佢即係焗住要嗰種嘅扭橋位咧，係有啲突兀嘅，尤其是啲性格突然間轉變嗰啲啦。同埋佢一定要你當係一啲嘅偵探懸疑，佢會有解畫橋段嘅，有解畫嘅位嘅，咁就。解得通唔通順係見仁見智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演員咧，即係譬如你中意 Sydney Sweeney 嘅佢今年28，咁 Amanda Seyfried，Amanda Seyfried，咁佢而家40啦。
咁相較之後，如果你真係中意演員又中意佢哋嘅演技咧，我覺得值得入場嘅。但係彈就係始終就係一個扭橋位咧，係有啲突兀啦，有啲位嚇。即係我舉幾個問題啫，咁你唔想聽就嗶嗶嗶嗶就冇聽啦。咁最主要就係我覺得你真係當 CSI 嘅鑑證科死嘅咩？坦白講嚇，你以為真係唔查就唔查噶啦，大家相信個 mainstream 嘅講法就得噶啦。你明我講咩啊？即係再講啲唔再講啦。即係如果你真係認真，你了解老外嗰個做法咧，真係美國佬 CSI 咁樣，即係驗屍咁驗啊！咁你係冇得走嘅，冇得走雞嘅喎。另一方面，我舉個例，即係如果個媽咪即係死咗自己小朋友，你估個媽咪會放過你咩？嗱，我即係俾兩個問題啫，咁我唔講咁多啦。咁你就可以係入場睇完嘅時候咧，你又明白我問呢兩條問題，就係督出嗰個劇本嗰個問題咁解。仲有咧，第三樣我覺得值得彈嘅咩咧，即係嗰個女童星咧，好醜樣。你唔可以揾個可愛啲嘅咩？講真，揾個可愛啲嘅時候咧，我哋觀眾睇下肉緊啲啊嘛，係咪啊？你特登即係好啦，你兩個女主角都叫做即係點講咧 ？Amanda 真係靚女嘅，就算40歲都靚過咧 Sydney Sweeney 好多嘅，呢個冇計嘅。即係 Sydney Sweeney 係純粹夠偉大嘅，即係你有時你啲 close up 係唔靚，同埋啲鬼婆唔襟路咧。佢而家28咧，我覺得佢30幾嘅啦已經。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撞到個膠袋。但係頭先我都話。即係而家一刀不剪嘅啦，我唔理啦。咁但係冇啊。咁但係一對比，真係 Amanda 嘅我中意佢嘅。我由2009年嘅時候咧 ，Chloe 啊，我唔記得咗中文咩啦，我都話我懶得再 fact check 啦。咁嗰個時候咧，我 check 過嘅。咁你2009年咧，佢演 Chloe 嘅時候咧 ，Amanda Seyfried 咧，佢就係24歲，卜一卜脆。咁佢再早少少咧，應該係Jennifer's Body。咁嗰個時候咧，就會同阿 Megan Fox 做對手戲。咁 Megan Fox 嗰種靚係咩咧 ？Megan Fox 嗰種靚係嗰種女神級。咁你而家唔好睇膠面啦，好核突啦，整到。咁但係當其時咧，我覺得Megan Fox 係正好多嘅。咁而 Amanda 咧就似係啲鄰家女孩嘅感覺。咁但係咧，自從咧 Chloe 之後咧，我都對佢刮目相看一樣啊。佢有一啲係超級唔錫身嘅演出啦，同埋佢厲害就係咧，佢用佢嘅美色咧。佢識有晒成家人啊嘛，係成家人啊，不單係男戶主啦、女戶主啦、個仔咧，即係通殺犀利。咁但係我覺得個劇情上嚟講咧，舊嗰一套2009年咯，可以話 Chloe 咧係更加精彩過呢套嘅，即係我嘅角度啦。咁另一套我覺得2011年咧，佢個 Red Riding Hood 咧，即係用演翻小紅帽咧，又係好鬼靚嘅。咁但係當然個故事就係、都會估到嘅，因為調翻轉寫咁解啫。但我想講就係，如果你中意 Chloe，其實都頂得順咧。一套有一啲位啦，可能係突兀咗啲啊，或者可能有啲位都係高度可預測啊等等。即係我想講，女童星係醜嘅，因為兩個女主角靚啦嘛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咁咧，所以就為咗一啲傾咗嘅緣故，點都要揾一啲醜樣啲嘅角色，咁可能係咁啦。同埋我留一樣嘢補完嘅，有啲時候咧，可能你小説咧。你有你自己嘅想像空間可能仲講得通，但係反而你拍成電影嘅時候咧，會限制咗你嘅想像空間嘅。咁會有 bugs 嘅時候咧，就會好窒礙咧我哋享受嗰套電影。咁有時呢個都係即係導演嘅執行力啊，或者個編劇改編嘅時候咧唔夠仔細啦，可以話個劇本未去到最成熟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少少嘅補充咁解啦。同埋有時用嗰間屋仔咧，佢有一個啲娃娃屋咁樣咧，咁呢個象徵符號有時係太明顯啦。咁你太快提供咗一啲嘅暗示嘅時候咧，即係有時呢個就係嗰個嘅藝術啦。你唔俾暗示，你冇一啲象徵符號又唔得。但係你俾得太明顯嘅時候咧，咁啲觀眾就估到啊嘛。太快開估又唔好睇。咁所以我就話啦，個導演係好影響咧成套戲嗰個氣氛㗎。咁所以點解我就當我知道係嗰個導演嘅時候，反而我會扣啲翻就咁解，變咗6.5啦。不過 anyway 啦，即係如果你係中意兩個明星咧。佢哋又俾足戲你咧 ，Amanda 又好戲咧，咁其實我覺得都值得入場睇嘅。佢總係有啲位，佢都有少少位咧，係可能係估唔到嘅，總係有少少位咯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詳細咁樣冷靜過後，用 CSI 角度去諗咧，咁其實就會好多 bugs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當一套娛樂電影，就好似個導演嘅出身咁樣，拍親都係電視劇嚟啫嘛，肥皂劇啫嘛。咁用呢個角度睇嘅時候咧，係 OK 娛樂性嘅。咁你2個鐘頭好快就過，
OK 嘅。咁但係咪好多養分？係咪拍得好精彩啊？咁梗係唔係啦嚇。如果你非常嘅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